西安行程，我哋年27早上出發，本來乘坐11:05國泰航班，不過就 delay 咗2次，足足遲咗2個幾鐘先起飛。到達西安咸陽國際機場已經係黃昏5點。西安嘅氣溫就係14度，好快啊！入境唔係好多人，而家等緊行李啦。開頭又怕凍嘅，我哋着咗好多衫啊。好啦，而家我哋攞咗行李啦，出返去 call 車，去返市中心啊。今次我哋住嘅酒店啊，就喺大堂不夜城附近嘅。喺機場過去酒店，如果 call 車啊都要1個鐘啊。睇返呢度啦，呢個就係 T5 航廈。前面呢個位置係去坐車啊，包括有地鐵、有出租車、有網約車。就係呢度啦。個司機打電話嚟啦，因為一 call 就有車啊，好快啊！好啦，而家我哋嚟到大堂不夜城，我哋住嘅酒店就喺附近啦。黃先生定位去酒店啦。哇，都幾熱鬧喎，幾靚喎，好多人着漢服啊！不過聽講就話新年期間不夜城就取消咗表演啊，淨係日間先有表演啊。我哋酒店就喺呢度啊，就呢間啊 LYF 雅思閣。我哋今次訂咗2間房，希望可以攞到相連嘅房間啊。呢個大堂幾靚喎，燈光好靚啊。呢個就係前台，呢度洗衫嘅喎。好彩我哋攞到相連嘅房間。OK 啦，係咪黃先生間酒店？我睇下間房先。啊，好乾淨，好靚喎。仲有個露台。係啊，好精緻喎，係嘛？係啊。係雙人床。跟住床嘅隔離有張梳化，個空間都幾大啊，睇落唔錯啊。整體上都 OK 啊，好似有個客廳仔咁啊。洗手盆對面就係廁所同沖涼房，呢個就係沐浴間，一樣啦，有洗頭水、護髮素同埋沖涼液。其實成個空間2個人住 OK 嘅。呢間係雙人房，有張特大床、梳化、座台，4晚價錢係港幣1525蚊。睇下佢哋呢間房啦。不過呢間房好似細過我哋嗰間喎，張床就連埋一齊嘅。哥哥同細佬一間雙床房。面積係25平方，4晚價錢一共係1867蚊港幣，包免費早餐，平均一晚就467。擺低行李之後，我哋就出去食飯。首先講下大堂不夜城周邊有咩美食。大家見到前面就係我哋今次入住嘅酒店啦。其實好近銀泰百貨嘅，銀泰百貨就有2邊啊，一邊就食嘢，一邊就買零售嘅，都幾靚成個景區，所以住一間酒店都方便，落到嚟都有街行同埋有嘢食啊。係咪好靚啊？其實周邊有小食嘅喎，不過未必啱食啊。我哋食咗正餐先。如果再肚餓先周圍覓食，又見周圍啲燈光佈置得好靚喎，真係好多人啊！餅鋪啊！嚟到銀泰百貨地庫呢個樓層，呢度有個美食廣場，有好多間餐廳，多數都係陝西特色美食。例如肉夾饃，係咪啊？其實都好多嘢食嘅喎，
有餃子啊！嗱，呢度有間餃子鋪啦，食餃子嘅。另外銀泰百貨地下樓層有間長安大排檔，又係人氣餐廳，現場仲有表演。叫做绳圈啊，拉不动，转不下来，各位。嚟到西安，我就發現呢度有主打美食啊，多數都係肉夾饃，又或者泡饃，仲有各類麵條，果然有淡水之都嘅美譽。到達大唐不夜城嘅時候，正就係晚上8點，現場真係好熱鬧嘅，特別係着住漢服小姐姐，影相都特別開心。由酒店一直行過嚟，大約15分鐘，會到達呢個商場大悅城。呢個商場離大雁塔、大慈恩寺地鐵站都好近，所以特別多人。我感覺嚟大唐不夜城玩，過嚟呢個商場覓食就最好，因為食物種類多選擇，每個省份嘅地方菜式都有。嗰晚就因為啲細路仔唔中意食當地嘢，我哋係幫襯咗間澳門茶餐廳，都幾啱我哋口味。商場可以購物，仲有戲院、《西遊記》主題街區，中間屹立咗個悟空像，睇落十分震撼。我哋喺大悅城出到嚟，現場大唐不夜城，好靚好璀璨。沿住回頭路，我哋行返去酒店。頭先匆匆忙忙過嚟呢邊食嘢，冇乜點睇過。係啊，頭先太肚餓啦。而家慢慢欣賞風景。原來呢度啲巴士咧同香港一樣嘅喎。雙層觀光巴士嚟㗎。係嘛？係咯。係觀光先有㗎。應該就係啦。你見到啊夜景巴士啊嘛。哇！呢個公園好多人影相喎，你睇下。你睇下呢啲美女，大唐美女係嘛？哦，呢個唔錯。揸住個福字，呢個裝唔錯啊！再前面先，原來全部都係影相喺度，又有個小姐姐喺度影相啦。你喺後面嗰個係咪唐真嚟㗎？係啊，玄奘。玄奘大唐高真。呢個位置就係大雁塔全景，呢度好多人影相。再遠少少就係大悅城。即係呢邊仲有紮建築物啦，夜晚着咗燈啦，燈光璀璨，一立都係古代嘅建築物，有啲係酒店，有啲係食肆嚟嘅。黃色係咪好靚啊？正係嘛？今次嚟西安 OK 啊，成個行程係咪？我哋租呢度酒店都幾好喎，好方便。係啊，我哋一行落嚟就係咯。一行落嚟就大唐不夜城，有個大悅城商場喎。摩托車改裝係咪接啲遊客唔知點樣玩呢？我哋就由呢條直路翻返去酒店嘅。長安酥點啊！呢啲就係西安嘅特產喎。係啊。有貴妃糕，又有泰安酥。太妃脆，長安酥。睇下咩零食嚟嘅？酥有得試食喎。我同啲鳳梨酥差唔多喎，係嘛？你好，歡迎嚟長安酥點。睇下先，呢度整緊啊！嗱，嗰度整緊咯，都係啲小食喎。係啊，有啲似啲咩核桃酥嚟嘅。呢度有啊，呢度有啊。嗱，呢啲就係西安特產，有啲似啲酥餅、鳳梨酥咁啊！咩價錢啊？49蚊貴妃糕一盒。我長安鮮點心可以試一下。你貴妃糕入邊？這是貴妃糕。睇翻呢幾個佛像啊，都係玄奘法師嚟嘅喎。係啊。係咪咁多個都係佢嚟㗎？係啊，大唐高真啊嘛，所以呢個叫做大唐不夜城咯。咩取經啊嘛，取經啊？《西遊記》咯。頭先我哋喺大悅城嗰邊行過嚟，呢邊啦，呢邊多數都係小食。
嗱，大家可以睇下啲人啦，人多到啊，水泄不通啊！哇，你睇下，成班都係喎。全部都係着晒漢服。其實兩邊都好多嘢睇嘅。不如我哋行右手邊好嘛？頭先行咗左手邊啦。呢度啲小食5蚊一串啊！啊，呢幾間都係小食嚟嘅喎。啊，見到周街都係好多呢啲着漢服嗰啲小姐姐啊！西安特產喎，係啊係啊，肉夾饃。肉夾饃，老西安肉夾饃啊，15蚊一份喎，有啲就20蚊一份。哦，呢邊係烤梨喎，唔係喎，呢啲係燉嘅喎。甘蔗汁、橙汁、西瓜汁，还有16汁。你看，看這裡。有啊有有蔗，入邊有蔗汁啊，即係見到佢啲蔗啦。你飲呢個？呢啲係叫做小吊梨湯啊。咩？我愛個蔗汁啊！嗯。呢個咩嚟㗎？這個是什麼？烤梨啊！啊，一杯多少錢啊？那是25的。 25。好唔好飲啊？人民幣就15蚊，不過頭先收個港幣咧就17個幾。哦，你用港幣買啊？係啊係啊。來，可以往不過好似上來看。就冇濃度冇咁高啊，哦可能70個。即係可能溝咗啲水落去啦。佢都有啲嗰啲甘蔗嗰啲味，但係甜度咧就冇咁甜嘅。應該個濃度冇咁高。係啊，但個甜咧就冇好似我哋平時喺深圳飲嗰啲好甜㗎。幾靚係咪啊？係啊，西安大棠不夜城。係咪啊？嗯。酸啊，睇下先。嗯。好頸渴啊！係咪啊？兩下都飲晒啦。飲晒啦，慢慢留翻啲俾我啊！西安大棠不夜城嘅甘蔗汁。啊，爽晒！清新又解渴。又嗰句啦。情人節咪甜甜蜜蜜咯。我想飲佢嗰個紫砂烤梨啊！飲完蔗汁黃師奶仲想飲其他啊？你要咩啊？我要呢個原味紫砂烤梨啊，要細嘅。哦，梨嚟嘅。先有細同埋大。係咪20蚊啊？細嘅20，大嘅就25到2啊。你就買呢只啊？係啦，細杯嘅都咁大啊！你好靚喎！齊三杯喎。係咪有個梨喺度㗎？入邊有啊嗱。哦。呢個就細杯嘅原來。好靚喎！嗱，呢間買飲嘅，買啲果汁。嗱，黃先生就買咗呢杯啦。呢個原味嘅紫砂燉梨啊！好大喎！烤梨啊！係啊。你試下咩味先啊？試咗未㗎？未啊！嗱，得唔得啊？味道 OK 啦，但佢入邊咧就有有雪耳啦，有梨啦，真係見到有個梨喺度喎。有紅棗喎。有紅棗同埋杞子㗎。嗯。頭先見到佢咧，成個杯喺嗰度燉緊咯喎。唔知使唔使俾錢入場咧？應該唔使啊。啊，唔好入住啦，遲下先再入去啦。我哋睇下外圍先。跟住前面呢間就係書局嚟嘅。哇！呢度仲有啲紀念品喎，睇咩紀念品嚟嘅？好似有嗰啲叫做咩啊金葫蘆喎。而家差唔多10點啦，係嘛10點啦。開始感覺溫度越嚟越低喎。我飲呢杯嘢係熱㗎。係咯係咯，唔知係咪頭先飲完嗰杯凍凍地，個人又凍啲咧？唔要啊？唔要啦，唔要啦。嗱，沿住大棠不夜城，我哋行翻去酒店。兩邊咧好多食店啊，淨係掃街都夠啦。去翻呢座啦，大棠美食坊。呢度仲有個景啊，都係有啲石刻嘅雕像。呢個係李白嚟嘅喎。
李白、大唐詩人。呢邊一列嘅石雕像，全部都係唐代詩人。睇翻呢個啦，王維喺前面都係一列都係雕像嚟嘅。呢個就係白居易。變褸入面㗎。佢哋唔怕凍喎，我唔知係咪我哋南方人咧，去到北方特別怕凍嗬。哇！真係整到栩栩如生啊！大家唔知嚟過大唐不夜城未？大家覺得日頭嘅景色靚啊，定夜晚靚呢？如果感覺上咧，配合燈光，應該係夜晚靚啲啦。日頭可能冇咁多人添啊。唔知㗎，有時會有㗎。如果因為過年呢段期間咧，就日頭會表演，夜晚就冇表演，所以可能咧日頭會吸引另外一班人遊客過嚟睇表演嘅。我覺得咧，佢不夜城呢個名咧，應該係點解叫不夜城咧？可能佢啲燈光咧，真係成晚都唔會熄喎。係啊，嗱，其實燈光熄唔熄，我哋晏少少翻去酒店，如果半夜瞓唔着咧，望出嚟睇下就知啦。因為我哋望出嚟已經係呢個位置嚟嘅。不過我哋唔知酒店會唔會好嘈咧？唔知啊，我哋酒店喺6樓。但頭先我哋覺得冇乜噪音啊！哇，真係感覺上啲寒意嚟啦，我又唔覺喎。越嚟越凍啦。我已經着住一件羽絨啦，但係都係覺得凍。嚟到呢個位置啊，呢幾座樓，我哋都行翻過去酒店，仲要8分鐘。千年古都，常來長安。前面呢座就係西安美術館，黃色係咪好靚啊？佢燈光配合成座建築物係望得上嚟真係好靚。前面呢座就係曲江飛人劇院，唔知使唔使俾錢入場呢？嗱，不過淨係欣賞呢座建築物都夠啦，好多啊，好多座。哇！噴水都咁興奮啊！原來啲人見到水係咁興奮嘅，嗌晒咁。嗱，係咪就快到新年呢？個個都好開心喎！嗱，現場每一個角落都好熱鬧。呢邊有啲商店，其實佢下面有地下街嘅喎。跟住呢邊有建築群。黃生，我哋酒店到未啊？差唔多啦。行前少少係嘛？係啊係啊。沿途景色都好靚嘅喎。係啊，一路行一路睇都好。慢慢行都得係嘛？嗯。不過夜咗天氣比較凍少少嘅。上面有隻馬，中間嗰幾個字睇唔清楚喎。不過呢個景都好靚啊！另外左右兩邊都係差唔多嘅建築物。跟住見到呢座啦，西安音樂廳。對面呢座差唔多嘅建築物，陝西大劇院。嗱，頭先喺前面行過嚟。而家10點幾啊，仲係好多人。好啦，各位觀眾，今集就講到呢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